人類點樣用 metal 完全係關於佢哋嘅 abundance 啦，同埋佢哋嘅 skill，即係 ease of extraction。人類一開頭嗰陣時發現唔到 metal，淨係用石器即係 stone 啦去做唔同嘅工具。但係去到後來啦，人類發現第一個 metal 係 gold， 跟住會係 copper， 跟住會係 iron， 跟住會係 aluminium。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問題。點解高會最早發現呢？其實第一樣嘢反映就係 ease of extraction， 邊個容易啲去提取？咁邊個容易啲提取？咩叫 ease of extraction 呢？就睇個 metal re 唔 reactive。咩叫 re 唔 reactive 呢？就係要睇下個 metal 咧幾需要掉走自己粒電子。嗱，你諗下，有啲 metal 係勁唔中意自己粒電子，勁想掉走嘅。越想掉走電子嘅嗰啲 element， 佢就會係越 reactive， 越唔係太即係冇乜所謂嘅，冇乜 preference 嘅，掉唔掉都冇乜所謂嗰啲 metal， 咁佢哋咧就越唔 reactive， 而佢哋就會越唔同 oxygen 去做呢個即係夫妻關係。咁所以基本上咧，好多 metal 咧，佢哋真係好需要掉走粒電子，所以佢哋先同例如 oxygen 啊、sulfur 嗰啲咧就變成一個 compound 嘅。因為 oxygen 需要2粒電子啦，咁有啲 element 需要掉1至3粒電子嘅，即係有啲 metal。咁所以咧，佢哋就想揾 oxygen，咁就掉完，咁咧就俾咗啲即係 electron oxygen 啦，結果咁就可以變為即係例如夫妻啦。咁你都明啦，有啲 metal 咧，例如高咁樣咧，佢根本咧就冇乜所謂，即係都唔需要掉電子，咁所以冇乜所謂咧，佢咧就 alone 咯，就係一個 element 嘅 form 咯，佢唔會同 oxygen 咧去做夫妻㗎，佢自己就好孤高嘅，自己獨來獨往咁樣，佢都唔需要依賴其他人去接走自己嘅電子。所以高同埋 platinum 咧，基本上你唔需要做 extraction， 啲人一撈，即係例如係用喺河入邊一撈，咁佢就已經攞到呢啲 element 呢啲 metal 啦。咁但係咧有啲 element 咧，佢就其實都會比較好啲咯，掉電子雖然冇乜所謂嘅，但係掉電子好啲咯。咁所以就例如 silver 咁樣咧，佢都會同 oxygen 咧就做呢個夫妻嘅，但係咧佢哋嘅關係咧就唔係好 close 嘅。所以變咗點咧？你俾少少壓力佢，咩叫壓力啊？即係你俾啲 heat 佢，係啊熱力佢，咁佢哋咧就會分開咗啦。oxygen 就走咗啦，跟住話我唔要你2粒電子啦。Silver 同埋 mercury 就心諗唔要咪罷咯，我攞翻咯，我又唔係一定要依賴你，我自己都好強，係咪先？咁所以呢啲咧，你見啦就淨係需要 heat 佢咧，加熱佢就可以分離到啦。所以你見到呢一份 notes 咧，你見到就咁加熱啲 silver， 例如好似咁樣啦，加熱啲 silver oxide， 佢就會出咗 silver 噶啦。但係有啲 element 咧，例如 copper 咧，佢真係會 prefer 咧俾咗啲電子俾 oxygen 啊，或者其他嘅例如 sulfur 嗰啲嘅，因為佢哋真係唔係太想要粒電子，咁所以咧佢哋同 oxygen 感情都幾好。你唔可以就咁 heat 佢咯 ，heat 佢哋唔會分開，所以你需要用咧美人計，你要請 carbon 去釋鈾佢哋啦，咁所以先至可以將佢分離。點解咧 ？oxygen 同埋 carbon 就大家都知啦，佢哋一見就變即係好容易變 carbon dioxide 啦，即係 CO2 啦。咁所以當你用 heat 同埋 carbon， 你一定要用埋 carbon 啊，施展美人計，咁你先至可以將呢4個 element 咧分開嘅。OK， 但係有啲咧死都不分離嘅，例如係呢啲啦，即係呢啲 group 1啊或者 group 2嘅 element， 佢真係咧死都唔要粒電子。你就算攞埋美人計都冇用，係啦。咁所以呢啲咧你要用最粗暴、最赤裸裸嘅方法 electrolysis。electrolysis 就係間生喺2個電極之中。嗱，你可以諗下啦，2個電極。咩叫 electrolysis 咧？就係用強大嘅電流。咁當然呢個係簡單嘅圖示啦。真正我要用好強大、超強、好高嘅電壓啊同埋電流去做 electrolysis 嘅。強大嘅電流夾硬咁樣做，
例如係嗱，假設咧係 magnesium 同埋 magnesium oxide 嘅，咁咧其實當你做 electrolysis 咧，你會將佢哋溶咗先啦，然後咧就變咗好似咁樣啦。嗱magnesium 咧，我哋個 electrolysis 就會好暴力咁樣，哇非常之唔人道啊！係咧逼 magnesium 嗱喺呢個叫negative electron 嗰度，間生將電子擺嚟呢度啦，然後間生喺呢個位用強大嘅電流逼 magnesium 攞翻兩粒電子落去。magnesium 本身係 iron 噶嘛 ，magnesium iron 噶嘛，間生逼佢攞翻兩粒電子，變咗 magnesium。magnesium 即係咧呢一個情況咧，即係唔開心到想喊咁樣，但係我哋就係咁暴力、咁唔人道，逼 magnesium 攞翻兩粒電子。然後 oxygen 咧，我哋會喺呢個位叫做 positive electron 啦，間生咁樣搶走 oxygen，攞咗嗰兩粒電子。本身佢哋明明係夫妻，大家已經做咗交易啦，咁大家都開心。而家我哋令到佢大家都唔開心，間生搶咗兩粒電子 oxygen。咁 oxygen 冇咗嗰兩粒電子之後咧，就你都明啦，佢爭咗兩粒電子，佢就好恐慌。佢好恐慌之後咧，然後佢就周圍望，咁見到有另一個 oxygen 都俾人搶咗電子咧，佢就即係同嗰另一個 oxygen 就變成 O2 gas。點解咧？你都記得我哋學咗共價鍵噶嘛 ，covalent bond 即刻同另外嗰個都係俾人搶走咗兩粒電子嘅 oxygen， 就去做 sharing of electron， 然後變咗 O2 gas。咁所以點解你見到啦？我哋見 electrolysis of the molten metal ore 咧，個條式係咁樣。其實就係咧，大家都唔開心。aluminium 被強行塞電子，塞翻三粒電子俾每個 aluminium， 變咗 aluminium metal。然後 oxygen 又唔開心啦，強行被剝奪咗兩粒電子，每個 oxygen 被剝奪兩粒電子。結果佢就要即刻揾另一個同伴啦，然後就做呢個 covalent bond， 即刻變 O2 gas。所以總結，我覺得你最重要呢一課一定要明白呢個道理 reactivity 呢樣嘢。所以咧，基本上咧，你可以見到啦。嗱，我畫個箭嘴，呢個箭嘴代表 skill， 即係話你要 extract 越 reactive 嘅 metal， 你需要嘅 skill 越高，係啦。咁所以咧，你都明啦。以前古人咧邊有咁多 skill 啫？哎呀，唔好話啦，連火都唔係好識得用。見到嚿金即係咧火都唔係好識得用嘅，唔識得整好高溫嘅火。咁所以咧，佢哋見到唯一可以用到嘅就可能係啲 gold 啊、platinum 咁樣咯。即係佢哋最早發現嘅 metal 就係 gold 啊、platinum。咁跟住啦，識得用火，識得製造高溫啊。咁跟住佢哋咪可以將 silver 由 silver oxide 提取 mercury 提取咯。然後有啲人再勁啲啦，去到我哋後來嘅朝代，識得用美人計，識得加 carbon 嘅，咁嘅話，連呢啲 metal 都可以 extract 到啦。咁所以成我哋有嘅 metal， 即係用到嘅 metal 啊，古人用到嘅 metal 多咗。去到後來100幾年嗰陣時咧，啲人識得最暴力嘅呢一招 electrolysis， 因為呢個 electrolysis 咧難度極高，你需要發明電啦，你需要整到強大嘅電流啦，所以一啲都唔容易喺人類文明之中。所以直到呢最近嗰100-200年，我哋先至可以純熟地用 electrolysis 攞埋剩低呢啲最 reactive 嘅 metal。所以我想大家一定要有呢個 concept。咁我哋不如調翻轉啦，畫一個咁嘅箭嘴。呢個箭嘴係咩呢？呢個箭嘴就係 ease of extraction 嘅箭嘴。咩叫 ease of extraction？ease 即係容易嘅意思 ，ease 就係容易嘅意思，即係話越下嘅話咧，嗰啲 metal 越容易去提取 extraction 提取嘅意思。所以最終請你一定要明白點解高係最容易提取啦 ，copper 第二容易啦 ，iron 第三容易。跟住 aluminium 係最難提取嘅，你一定要明白就係 reactivity 嘅原因，所以一定要明白第一個 concept。所以我哋 summarize 啦，最容易提取嘅 metal， 佢哋 unreactive 啦，嗱呢個都明白啦，嗱越 reactive 越難提取，越唔 reactive 越容易提取。
好啦，最容易提取嘅 gold 同埋 platinum，佢哋就係 exist as element。咁所以你好簡單就係喺條河度就用呢個好簡單嘅 gold panning。咁你高係重啲噶嘛，咁所以佢會咪沉咯。咁樣你就可以好簡單，唔需要做任何化學反應喎，用 physical method 就可以分離到，就可以去 extract 到高啦，就可以攞到高咯。甚至我咁樣講，唔應該用 extract 添，攞到高。咁跟住你都記得啦 ，silver 就係感情麻麻地啦，即係佢係 reactive 過呢個 gold 嘅，但係咧佢又唔係好 reactive 喎。咁所以你變咗咪就係燒一燒佢，俾啲壓力，俾啲熱力佢，咁佢就同 oxygen 咧就分開咗啦。咁記住啲 equation、word equation、chemical equation 兩個一定要識得寫、識得背，記住一定要識。OK， 好啦，呢個咧我哋就需要用美人計物嗱，睇下美人計嘅 detail 先。要施展美人計就需要用到呢啲 set up 嘅，所以大家要識得點樣畫 Bunsen burner 啦，識得 label 啦，呢啲字要識得串啦 ，crucible 嗰啲要識得串啦 ，lid 要識得串啦 ，Bunsen burner 要識得串啦 ，tripod 都可能識得串啦。咁跟住同埋提一提大家咧，啲字要識得串啦，啲圖嗰啲字啊，或者係我哋所講嘅一啲關鍵字，記住要識得串嘅，係啦，例如 blast furnace 入邊有啲 structure 啦，入邊呢啲位係咩嚟啦？ electrolysis 嘅呢啲位係咩嚟嘅都要識得串啦。咁跟住我都想大家識寫呢啲 equation， 係識寫呢啲 equation。施展完美人計 ，carbon 會同 oxygen 結合變成 carbon dioxide，然後得翻 copper 喺度。好啦，咁咧鐵咧有啲特別嘅。如果你要嗱，我哋而家喺 lab 入邊。就你見咁簡單咁樣燒下啦，喂大佬，我哋要如果真係整，我哋要大量煉造鐵嘅，大型地，例如我要整橋嘅，要好多鐵嘅，咁你一定要工業地好大規模地 extract iron 啊嘛，所以你需要用一個 blast furnace， 因為你需要大規模地攞 extract 好多鐵，所以你要做到嘅就要用 blast furnace。blast furnace 咧就好工業化、好有效率地咧去提取鐵。咁鐵有啲特別嘅，佢有三部曲嘅，咁所以你就要背咗呢三部曲啦。因為鐵咧需要用 carbon monoxide 先至可以咧拎走個 oxygen，所以你要用製造咗個 carbon monoxide 先呢兩條式，然後最終拎走個 oxygen。最尾啦，咁唔人道嘅方法就係 electrolysis。electrolysis 講咗個原理啦，鑑生將用呢個叫做 negative electron 將電子塞俾 aluminium， 然後鑑生用 positive electron 將電子鑑生塞俾將電子鑑生從 oxygen 嘅手中奪去。所以咁樣做咧，我哋要出咗呢條 equation 啦，你都記得啦。嗱 ，aluminium 就冇辦法變 metal 啦。咁 oxygen 咧就好恐慌啦，即刻揾另一個 oxygen 同伴就做 covalent bonding， 然後就變咗 oxygen gas。好啦，最尾學完呢啲之後，我哋就會學金屬鍵 metallic bond， 因為 metallic bond 咧個原理就好似我哋所講，大家都唔想要粒電子，推而求其次，大家唔理。電子照掉啲電子，掉到周街都係。我哋化學家見到周街都係電子，就叫 sea of delocalized electron 啦。delocalized 即係話佢唔係 stay 喺一粒原子圍住一粒原子轉嘅，佢基本上周圍走嘅。咁 C 嘅意思就係話，哇，全部人都掉電子，而家周圍都係電子啦，所以簡直好似一個電子嘅海洋咁樣。sea of delocalized electron 呢個字必定要識，必定要背。好，跟住，所以你一定要明白啦。metallic bond 嘅強度睇 electrostatic attraction between sea of delocalized electron and metal ion。嗱，留意咧，掉完電子嘅 metal ion 咧，佢會變咗正咗噶嘛，係咪先？我哋好似
好似 cat iron 嘅 concept 咁樣啫嘛，正咗，咁電子就負嘅，所以咧其實個 metallic bond 嘅強度就睇呢啲正嘅 iron 同埋呢啲電子佢哋嘅吸引力。咁所以提一提大家啦，越多 delocalized electron 就會越強嘅吸引力。記住，越多 delocalized electron 喺個環境之中越強吸引力，所以代表掉電子掉得越多嘅 element， 理論上佢哋嗰個 electrostatic attraction 會強啲，而 metallic bond 都會強啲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叫啦，哇！化學家見到簡直係震驚，我哋叫佢做 giant metallic structure。OK， 咁 metal 咧，因為佢掉電子，電子周圍走，所以佢一俾個電流，佢就會喐啦。Good conductor of electricity， 佢係 good conductor of heat 啊，因為啲 delocalized electron 啊，好容易可以幫手傳熱啦。然後佢嘅強，因為記住呢樣嘢，記住佢哋有個 electrostatic attraction between 呢啲metal ion 啦，同埋 sea of delocalized electron， 就係呢啲 electron 啊。咁最尾啦，嗱 high density， 因為佢哋 pack 得咁近啦。佢哋唔係周圍，就你都明啦 ，pack 得咁近、咁密集嘅，咁咪個密度好高咯。malleable 同埋 ductile 咧，就係因為咧，你記住，當你 apply 個 force 咧，佢唔會散開，佢啲 layer 咧只會喐嘅啫。咁你記住啊，嗰啲 layer held together by non-directional， 即係冇 direction 嘅metallic bond 啦。所以你俾個力佢就會最多就係線嘅啫 ，sliding。佢就唔會 exactly break into two pieces 嘅，所以你基本上可以改變形狀，就係 malleable 啦。記住 malleable 就係can be hammered into， 即係可以可屈嘅、可屈曲的、可改變形狀的。即係例如咩叫改變形狀？就係可以屈可屈嘅，例如係你可以 hammer into piece into and bend its shapes 啦。但係ductile咧，呢個 ductile 一定要知。ductile 就係可以變成一條好長嘅電線，即係你明啦，任何一個金屬可以拉到好長，變成一條電線，但係唔斷嘅喎。你諗下，佢可以拉到好長、好薄嘅條電線，但係佢都唔會斷開兩截。但係你諗下一支粉筆，你試下拉開佢，佢會一分為二。所以你係做廠咧，你用咩 metal， 你就要諗你個 purpose 啦。例如佢有冇毒咧？有毒嘅話，你就唔好整一啲有機會人會 consume 到嘅嘢啦。咁同埋有一樣嘢，你需唔需要密度好大啊？你需唔需要好強啊？你需唔需要導熱能力好高啊？你需唔需要佢好硬淨啊？呢啲就係你要諗嘅嘢。記住要寫個 reason 喎。到時咧會俾晒 hints 嘅。咁如果你例如你覺得我要用呢個 metal 啊，因為佢最硬淨，咁你咪將呢個 hardness 硬淨作為一個原因寫落去咯。嗱，呢啲就係我要提大家啦。你要寫原因就係其實你就係照抄翻啲 property 落去，加好少解釋啫嘛。甚至我覺得你照抄啲 property 例如 is the hardest 或者 is non-toxic，it has the highest melting point，it is跟住 it has the highest thermal conductivity， 呢啲就係你要做嘅嘢咯。Workbook 都有例子啦。OK， 呢啲咧自己睇。